喂，又係我啊，完啦！一個喺 luxury retail 入邊做咗幾廿年陳列嘅 designer 啦，咁啊，而家去咗英國度做二等公民啦。平時冇公開冇嘢做嘅時候，我就試下用行內嘅角度講下啲八卦新聞或者時裝嘅新聞，同大家 share 下咁樣樣啦。咁咧，今日呢條片咧，本身我就唔打住，即係我本身唔係打算錄呢一條嘅，我本身係諗住啊。講下林欣彤俾百幾個牧師襲擊嗰單嘢，即係上個禮拜嗰單嘢。但係我一碌到喺 Fat 入邊碌到呢條片嘅時候，我都不禁真係要即刻開咪錄一錄先咯。我真係覺得好有趣啊呢件事。咁係咯，俾大家睇下呢條片係講咩先啊。Canva 做設計先係最 pro 嘅。講真，真正 pro 嘅人係唔在乎用乜嘢 software 去做，真正 pro 嘅係你嘅 idea、你嘅排版、你嘅腦點樣去設計。就好似以前啲人會用菲林影相，而家好多攝影師都用數碼相機。咁唔代表佢哋唔 pro，因為佢哋有專業嘅知識，識得點樣去構圖、點樣去打燈。所以 pro 嘅係你嘅腦，而唔係你嘅工具。用 Canva 好啦，咁啊，大家都睇完前片啦。咁啊，佢一開波就講啊，用 Canvas 做專業先至最，唔係做用 Canvas 做設計先至最專業嘅。你去睇到上邊個 headline 佢寫 Canvas 先係最 pro 係咪？跟住轉個頭佢又講啊，真正 pro 嘅人係唔會在乎用咩 software 嘅，pro 嘅係 idea 啦、排版啦，pro 嘅係你個腦，唔係你個工具啦。咁我一睇到嘅就已經，你到底想講乜嘢咧？咁你究竟係想講用 Canvas 先係最 pro 啊，定係想講其實用乜都得咧？即係如果你兩句都要講嘅時候，咁就變咗係一邊話 A 係唯一嘅標準，另外一邊又話其實冇標準。咁我聽嘅時候，我都唔係好知你想講乜先啦。首先，另外我想講清楚先啦，我唔係要鬧 Canvas 嘅，我自己都用過 Canvas 嘅，我唔係完全反對 Canvas 嘅，即係 Canvas 有佢好用嘅地方嘅，即係特別係你要快啦，要簡單啦，要出啲可能 social media 嘅圖嘅時候，Canvas 有咁多 template 嘅時候係真係方便嘅。但係我真係不能夠接受佢將 Canvas 同呢個最專業綁埋一齊咯，即係呢句對於行內人嚟講，真係聽到嘅時候就真係首先嚇一跳，然後得啖笑咁樣樣啦。但係講任何嘢之前咧，我就先想用呢個 PR 嘅角度去睇嘅，即係老實講啦，如果真係用 PR 嘅角度去睇咧，我覺得佢係好成功嘅，因為佢個 post 係成功引咗成300幾個人入去佢個 post 入邊留言，300+9喎，即係我成條 channel 加埋嘅 comments 都未必有300+9啊！而家同時間亦都令到我都不其然要攞佢呢段片嚟再開多段片嚟講，你就知道佢係有咁成功啦，係咪先？係咪先？但係呢個 PR 成功其實唔代表你嘅內容係啱噶嘛，係咪先？即係好似我同 McAfee 一樣啦，即係俾人鬧好過冇人講啊嘛，係咪？所以就算你係有流量都唔一定啱噶，都可以係誤導噶。咁好啦，佢嗰段 caption 入邊啦，首先最核心嗰句就係真正 pro 嘅人係唔會在乎用咩 software 嘅。跟住佢就用相機比喻啦，即係話以前用菲林相機咧，而家好多攝影師都用數碼相機啦。咁唔代表佢哋唔 pro 㗎，因為佢哋識得構圖啦、打燈啦，所以 pro 嘅係你個腦而唔係你嗰個工具啦，係咪？聽落去好似好正撚樣咁樣啦，係咪？好勵志，好似講緊你唔需要工具啊，你只要有天分啊。但現實就係 design 係一門要交貨嘅專業咯，你最後唔可以淨係講理念咯。你要交貨俾人嘅時候，你就要落到地，要印到，要唔冧，要上到架，或者要量產到，同時間你仲要同其他人對接到喎。即係你淨係話我腦入邊好 pro 喎，但係你交唔到一個可以用嘅 production file，咁你就真係得個概念好 pro 啦，但係你要做嘅嘢就未完成咯。即係佢有啲嘢我都同意嘅，idea 同排版係好重要嘅，甚至係可以話係一個 designer 嘅靈魂嚟嘅。但另一樣嘢就係個工具都係你把螺絲批嚟噶嘛。你可以話木工最重要係個腦，但係你唔可以拎起個玩具錘仔膠錘嚟起間屋，然後話自己最專業噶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真係起到一間合規格嘅，我梗係話你勁啦，係咪先？所以真正嘅分別唔係用咩工具先係 pro，而係你做緊乜嘢嘅設計任務咯。嗱，
先舉幾樣嘢嚟講先啦。咁啊，第一樣就係可能講緊係 content 嘅 design 啦，即係例如好似 IG po 啊、出 story 啊，一啲可能你嘅 annual dinner 好簡單嘅海報啊，或者係 YouTube 嘅 thumbnail 嗰啲，咁你最緊要係快、靚、易改嘅，咁你用 Canvas 咪好適合咯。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到一個國際大品牌嘅時候，講緊一啲可能係 branding 嘅 guideline 啊，一啲字體嘅規範啊，logo 點樣用啊，排版點樣用啊，呢啲係要有一致性，要有 sustainable，要可以係 control 到嘅。呢啲通常都要用一啲真係要用 Illustrator 啊、InDesign 啊呢啲工具去配合咯。另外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你要 production，要交到俾人做 production，即係例如你包裝印刷。招牌啊、window sticker 啊、一啲 stand 啊，甚至你可能出廠去做一啲刀帽嘅時候，呢層就真係最現實啦。你做得靚冇用㗎，你要印得出啱規格，你要啱色、啱出血、啱 cutting line。呢層如果你淨係講 template 嘅思維嘅時候，就好易出事咯。而我都係嗰句，我覺得最矛盾佢個位嘅就係佢首先第一句就係用 Canvas 做先至係最普啦，但下面又話其實唔在乎用咩 software。即係如果你真係相信唔在乎乜嘢工具嘅話，咁你一開始就唔應該話用 Canvas 先係最普啦。你應該話用所有工具都做到你要做嘅嘢先係專業，或者係視乎用途先至係合理咯。即係以我喺行內做咗咁多年啦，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好多行外人真係未做過真正專業嘅 production 嘅時候，佢哋唔會知道點解要用某一啲 software 咯。佢哋會覺得，喂，張圖咪做得幾靚，但係真係落到 production 嘅時候，你要知道點解要用 Illustrator，點解要用 InDesign 嘅。即係例如講幾樣好簡單，行內人一定會知嘅嘢，就係你可能你印嘢嘅時候，你一定要有出血位啦。即係你嗰啲頂位要預幾多 mm 啊？唔係你想唔想啊，而係你根本印嘢嘅時候係需要有呢樣嘢去做。你唔做出血位，佢佢裁嘅時候，佢 crop 嘅時候。crop 埋一邊，你就會見到個白邊咯。第二樣嘢可能係用咩 format 嘅顏色，即係可能 RGB 啊，定係 CMYK 啊。即係你手機睇嘅顏色就唔等於印到嘅。即係有好多客啊，我試過好多次啊，佢成日叫我對色或者俾佢對色，佢睇自己個 mon 嚟對色㗎，佢唔係俾 Pantone 㗎。喂，大佬，你個 mon 較光啲，同我個 mon 較光啲嗰隻色已經唔同啦，已經唔講咩牌子諸如此類嘅。即係 RGB 係一啲熒幕嘅系統嚟㗎嘛。而 CMYK 係講緊真係油墨嘅嘢嘛，你唔轉，你唔校對，你唔對色嘅話，出嚟嘅時候橙色可以變咗泥咯，紅色變咗啡，黑色變咗灰咯。即係另外有啲可能，另外再講嘅就係可能啲解像度咁樣。你一般印嘢其實係可能要300個 DPI 嘅，你另外再出大啲，可能可以隧道門口嗰啲 banner 又唔同嘅。然後你喺 Canvas 度出咗張72 DPI 嘅網圖，然之後話要走去印啲紅隧門口嗰張 poster 嘅話，咁你唔爆格就死啦，係咪先？仲有時一啲 logo 啊，或者係一啲 sticker 嘅時候，你要做 Windows sticker 或者做一啲車身貼嘅時候，你冇 outline 嗰啲嘢咧，你真係死緊嘅。同埋有啲字形嘅時候，你照出你唔將佢 convert to path 嘅話，嗰間廠冇嗰個字形編出嚟，你又編咗第二隻字㗎啦。所以唔係講一句我覺得靚或者係我覺得你開心，即係做到我要嘅嘢咁就完㗎。因為佢其實你睇翻佢入邊啲同人講嗰啲嘢咧，佢不斷攞自己個揮春嚟做一個 example 啊。佢就話佢自己要做揮春就係為咗要呈現一個好歡欣啊、好歡樂嘅氣氛啊，咁就得。喂，呢啲咪就係你要講歡欣嘅，咪就係唔專業咯，係咪先？正如美國啲差佬咁樣啊，佢打人唔係為咗維持治安，而係為咗自己出氣嘅，咁嗰啲咪唔係叫專業咯，係咪先？即係我想話你唔好用一個為咗易用而簡化嘅工具去宣稱可以代替晒所有專業嘅流程，因為暫時真係代替唔到嘅，真係。即係又攞翻佢頭先話相機個比喻，佢話以前用菲林，而家用數碼相機，咁啊即係攝影師都係鋪嘅。呢個比喻最大嘅問題，數碼相機係進化唔係簡化。數碼相機係唔止方便啊，佢其實仲做到好多菲林做唔到嘅嘢，甚至係多嘅。佢係可以即刻去睇，可以窩後製，可以 ISO 有彈性，點樣低光拍攝嘅能力，點樣連拍。但 Canvas 同
同我哋用開嗰啲 software 嘅關係唔係呢件事咯。Canvas 好多時係為咗易用，刻意收窄咗你可以控制嘅範圍。你快咗，但你冇多咗嘢俾你。專業真係要交嘢係需要有啲 standards 嘅。即係如果你想用相機嚟比喻嘅話，Canvas 其實更加似傻瓜機咯。而我哋平時用開啲 Photoshop、Illustrator 更加似一個135或者120嘅相機啊，即係可以換鏡頭，可以手動，可以專業去校一啲嘅可能曝光啊，曝光幾多秒啊，我菲林係要幾多ISO 啊，諸如此類嗰啲。冇錯，你用傻瓜機係可以影到好靚嘅，但你交俾個客嘅時候，你要人哋個客要嘅嘢唔係淨係你嘅 outcome 啊嘛，佢要嘅仲係你知道你個色，即係嗰啲顏色嘅 profile 係乜嘢，點樣全套嘅印刷，點樣同啲 printer 去對接。你做過呢啲，你係知道咩叫流程，所以我會覺得佢嗰種講法好似好勵志啊，但其實係將專業講到好似唔使學咯，即係呢樣嘢先至係最危險嘅，即係因為好容易誤導初學者嘅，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話，有人同我講話啲嘢好易做啊，諸如此類乜，我成日都話啦，喂，你整核彈都係幾粒螺絲加啲化學物再加啲鐵嘅啫，有幾難啫，係咪？咪就係中間咪就係所謂嘅專業咯。即係你以為做設計就真係套個 template 就係咁簡單咧？以為專業就係快，以為唔需要學基礎排版、印刷、顏色管理呢啲咁嘅嘢，你以為唔使學？即係可能唔使學嘅，但係你碰過幾次釘，你就會自己學噶啦嘛，係咪先？結果就係你以為自己已經 ready 去可以出去做接生意去做嘅時候，事實上你一接咪就係領嘢咯。咁好啦，去翻呢度咧，我又講翻公平啲嘅就係。Canvas 嘅最大價值其實係將個門檻降低，呢樣係無可否認嘅。對邊啲人最有用嘅？第一就係可能你唔係 designer 啊，你要快要靚，好容易上手。第二可能係啲小店嘅老闆啦，要出 po 要出 menu 出價錢牌。第三可能係啲 content creator 咁樣，你可能要啲 template 啊，要 cover 啊，要啲簡單牌面啊。又或者可能係啲公司內部嘅部門啦，即係好似 HR 啊、sales 啊、training 啊，你要整 PPT 嘅，咁呢啲用途 Canvas 咪最啱咯，甚至覺得好好添，因為你係可以好快做到你嘅嘢，但你唔可以因為 Canvas 對呢啲嘅用途好似好好，就將佢推到去一個結論，就係用 Canvas 即係最普嘅。呢個就係好似你用即食麵解決咗宵夜，跟住你話米芝蓮廚師都應該用即食麵，因為快啊嘛，唔係咁噶嘛，係咪先？係咪先？但佢又會講話真正 pro 嘅 idea 同埋排版，我再講多次，我係同意呢樣嘢，因為 idea 同排版係真係好緊要。但我真係要加一句，即係要再重複加多一句噶嘛。排版唔係淨係擺到順眼，排版係一套可以重複、可以maintain、可以 sustainable 嘅系統嚟嘅。做一張 IG 圖係好靚係第一步。做一個品牌10個唔同嘅 media 都一致咧，先至係第二步。做一個 campaign 由呢個 social media 伸延到佢個鋪頭入邊，要講包裝、講 EDM、講網站，所有嘢都係另一個嘅 level，唔係一句話我腦好鋪就可以即係解決晒呢啲所有問題啊。咁好啦，講到呢度啊，我都係講翻嗰句，我唔係話 Canvas 係冇用嘅 Canvas。但係我係想講話 Canvas 係暫時真係未代替晒所有嘢。你可以話我唔識用嘅，冇錯嘅，但係我就覺得作為一個行外人講行外人講行內人嘅説話啫，講到咁樣就係因為你真係未做過，你真係唔知 production 係咩事咯。你真係未試過交錯一個 file delete 漏咗一樣嘢，然之後印廠個 printer 開機印咗出嚟之後，你要抌晒個千幾張嘢，然之後個客要你賠咯，公司要賠咯。當你經歷過一次，你就會明專業唔止係講緊美感，仲要係講緊可以交出去俾人做個成品咯。所以係咯，即係 AI 好多嘢，大家就覺得係哇，好似好犀利咁樣喎。AI 乜都做到啊，啲設計師要失業咁樣。咁無可否認，我唔否認 AI 係方便，真係快，真係平。可以出到好多 idea，但係一落到去專業嘅層面咧，其實個問題就嚟㗎啦，即係嗰啲我頭先提過嘅嗰啲即係嗰啲點樣 consistent 啊，點樣你可以可控啊，點樣可以
可以伸延到你個 brand 要講嘅嘢，真係唔係咁簡單嘅。即係好似我之前喺我唔記得好似新年喺 Facebook 度出個 po，佢講啊，好似係華苑啊，即係賣口立室嗰啲咧，即係賣嗰啲雞齋粒啊，諸如此類嗰啲齋燒鵝啊嗰啲嗰間嘢咧，本身佢咪有個好 signature 嘅包裝嘅，即係話梅好似係紫色、綠色、白色咁三隻顏色夾埋嘅。佢前嗰排就用 AI 砌咗個圖出嚟，咁無可否認係 AI 你砌嗰啲圖係真係平嘅，咁但係嗰樣嘢就變咗好廉價。即係我唔係話佢嗰種廉價唔係因為個包裝廉唔廉價，或者你賣嘅貨廉唔廉價嘅問題，而係你將個 AI 擺落去，你令到自己成個 brand 都 cheap 晒咯。即係有時你點解日本仔佢賣啲嘢真係有時唔係好貴嘅，但係你見到佢包到啲嘢好靚啊，好認真啊嗰樣嘢嘅時候，你就覺得就算嗰件事本身你唔想買啊，你望完佢包裝之後都覺得哇咁靚，唔係唔買嗰一種啊嘛。咁所以 AI 唔係唔好，但係個問題我真係覺得 AI 暫時係未做到我哋要做嘅嘢咯。即係我都試過用 AI 嘅，我成日用 AI 嚟玩添。但係個問題，我試過叫 AI gen 啲嘢出嚟啦，最後咪 gen 啲垃圾出嚟啦。即係我叫佢 gen 嗰啲嘢出嚟，不如我自己我自己落手落腳砌都可能仲快過佢。因為 AI 真係佢要訓，你要佢做嘅嘢真係唔係咁簡單。同埋 AI 係只可以幫你將現成嘅嘢去點講啊？佢唔可以突破而家有嘅嘢咯。係啊，即係你叫佢唔會無端見到個太陽，然之後無端同你砌嗰啲嘢出嚟。所以其實 AI 係有佢嘅好處，但係我真係覺得佢要取代完全嘅 design 係真係一件好暫時未到嘅事咯。係啦，咁啊 anyway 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咩意見啦，有留言嘅有意見就留言啦。咁最後啦，去到最後就來都來了啦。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唔中意呢條片咧就 share 俾你仇人，叫佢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咁我一有新片出咧就會煩到佢噶啦。咁啊，今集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